中庸之道。有啲弟兄姊妹佢認為每一樣嘢，只要我唔犯任何神嘅誡命，就可以點樣做都得。只要有基本嘅倫理道德，就點樣做都得。但係有啲弟兄姊妹，佢哋每時每物都求問神，呢兩個都唔啱嘅。如果我哋純粹淨係睇神嘅律法個道德誡命嚟到行事，有陣時神俾我哋特別嘅旨意、特別嘅安排、特別嘅各樣開路嘅嘢，我哋就會做得唔合神嘅心意啦。有陣時一啲重大嘅事，例如揀邊份工啊、揀邊間教會啊、揀住喺邊啊、揀邊個為妻子啊，呢啲嘢我哋都應該慎重地求問神，因為有深遠嘅影響。就好似呢一個以掃，佢因為揀咗迦南人做妻子，結果佢輕看好多關於神嘅嘢，至終得唔到長子嘅名分嘅祝福。但係相反地，有啲人又達到個地步，過分求問神，就算連今日出去食乜嘢早餐，着一件咩顏色嘅衫，或者搭地鐵啊，定係搭巴士啊，定係搭的士啊，佢哋都求問神，結果好多時就變得啼笑皆非，因為神唔係要我哋做機械人，因為神俾我哋智慧，俾我哋理智，俾我哋喺世界上嘅生活嘅歷練，同埋俾我哋各樣嘅知識，目的就係喺一啲細嘅事上面，我哋只要按着我哋嘅知識、智慧、歷練等等，就可以做安排啦。唔需要達到個地步，每件事都問神。就好似一間公司嘅董事局，佢哋喺一啲平時嘅營運裏面，唔會每件事都去開呢一個股東大會嘅，只係面對重大嘅事，例如重大嘅收購啦，或者遴選呢一個董事局嘅局員啦，呢啲事先至會開呢一個股東大會嚟決定個決定同埋方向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唔好每事都求問神，亦都唔好重大嘅事我哋唔求問神，行中庸之道就係神喜悅嘅。阿門。